有啲朋友咧就話要約埋見面飲下個下午茶，食泰國菜。咁嗱我放呢條片咧就影下啲泰國菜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呢4款嘅泰國菜咧就係佢哋食過翻尋味去挑選嘅。咁有啲小插曲啦。咁首先咧我個朋友咧，佢因為喺隔離城市啊，咁佢需要時間咧轉接咧即係都需要個幾兩個鐘頭。咁喺之前咧，佢就有通知我咧，佢會預早通知我。咁但係咧，我喺屋企咧喺度等佢咧，就係冇網絡回應我喎。咁嗱，我就唔知佢係咪冇留意啊，定係冇即係太忙啊，冇回覆我嚇。咁當我咧就成個上晝喺度等佢嘅時候咧，就突然間佢而家又俾個電話我咯喎。咁話俾我聽已經去到大半路啦。咁到市中心我都要40分鐘啦，30-40分鐘啊。咁夾唔到時間，我擔心佢哋等我啊。咁如果尤其是我哋啲老人家咧，個個都唔識揸私家車。我哋咧就因為有長者嗰啲優惠搭巴士啊，咁變咗咧好多時候都係單人匹馬咁樣去搭巴士啊，揾路行啊嘛，係咪啊？巴士嗰種會 delay 啦，亦都會走車啦，走班車㗎會。加上我哋而家英國嗰啲網絡咧，唔係每個地方都有互聯網啊。咁好似我哋去餐廳去叫點菜咧。咁個個都大安主義，自己咧有個手提電話可以 translate 啊。咁諗住大家都冇有怕點知咧就咁啱咧呢個餐廳就冇互聯網絡喎。咁咧就真係企晒喺度嚇，大家真係咁唔知點樣點菜。咁今日咧我出呢條片咧，我係冇準備之下㗎嚇。咁因為尤其是第一 part。走咗步啊！咁不過有片，當我要想拍呢條片嘅時候咧，已經係片尾㗎啦，佢嗰度。咁變咗我就講唔到佢哋啲睇唔到佢哋啲有趣嘅嘢。內容其實好風趣同埋抵死喎。我見到嗰啲香港人咧，就好似見到親友咁嘅。尤其是佢呢3位嘅年齡層咧，係比我細幾歲，亦都係香港其實啲。即係最有毅力啊，有靈活性，亦都有觸覺性嚇。咁呢幾個咧都係醒字派嘅人嚟啊。咁我就覺得咧，我個朋友咧跟住佢哋咧都變咗咧 smart 咗啊，即係可以四處出遊啊。我介紹呢幾個咧，想描述下俾你大家知道下。因為第一位咧。佢就好懂得schedule 嘅，即係識得策劃嗰啲行程啦。咁亦第二位咧就又好有方向感同埋嗰個記憶力強啊，好重要啊呢啲人啊。第三位咧就口齒伶俐啦，亦都係轉數快。幾個人咧嗰啲英文底子都相當好嘅。但係咧就佢哋説話有另一種藝術嚇，好好笑嘅。三人行必有我師嘅道理啦，係咪？笑話連篇啊。搞到我成日都鬼唔開心。可惜我咧就唔係住喺佢嗰個區域啊嚇，我亦都唔夠膽自己去佢個地方。我就亦都冇影低最有趣嘅精彩嘅片段俾大家睇，真係有啲可惜嘅。但係有少少尾聲咧都可以睇得到、聽得到嘅。開頭咧落單嗰陣時，嗰個 menu 咧就揾唔到嗰個佢哋要嘅菜式啊。變咗咧笑料百出啊。亦都咧翻譯唔到佢哋要嘅菜式，所以揾唔到，唔知點樣講。其實咧移英呢班香港嘅長者咧，個年齡層咧就未到呢個古來稀啊。仍然咧就係處於靈活快捷嘅人士嚟嘅。喺香港成長呢幾位係比我細幾歲㗎。大部分咧呢啲咁嘅年齡層咧，相當中等英文嘅程度啊，中等英文程度啊。喺香港咧比較少講嘢嘅，
少講英文，咁啊都係咧但係咧就可以應付到平時嘅英語水平。咁但係因為咧因為你喺英國咧就發音咧同埋突然其來嘅反應咧，你未必會識得去回應啊，所以都好多都唔敢講嘅。而佢哋咧就敢於嘗試喎。咁啊嗱，呢個就係真係值得我哋長者咧學習啊。咁啊，亦都咧佢哋係融入社會嘅，亦都可以亦都會比較低調。咁亦都識得以禮待人喎。嗱，雖然咧大家咧都用啲唔鹹唔淡嘅英文嚇，就叫做native salty raw band 啊。咁啊又或者咧係用呢個 mixed Chinese and English 夾雜英語啊。咁啊真係笑死啲隔離嘅香港人啊，因為有幾台香港人喺度一齊食嘢。咁我哋咧就唔止一個墟噶嘛，咁啊因為5個咪2個墟啦，係嘛？咁亦都咧lofty top 啊嚇，即係都係高談闊論啊。咁啊亦都係咧 speak loudly and laugh loudly 啊，真係笑死人啊！笑到咧真係失禮街坊啊disrespectful neighbour 啊咁啊。呢個咧，我哋需要檢討嘅，因為要細聲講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好開心啊，開心咗我一日啦。咁啊，好多謝各位妹妹啦。咁啊，期望下一次再會，拜拜。哇！有備而戰㗎嚇，佢哋攞定把鉸剪，好似 BB 咁樣啊。係啊 ，BB 我哋大 BB。呢啲係大 BB 嚟。有孫仔啊，所以成日係咩？成日食嘢啊嘛，要 share 啊嘛。係咩？哦。整佢5份。呢啲冇，呢啲咪係醒目嘅老友記咯。你睇下。我嗰時有把膠㗎，剪到嘅。一人噏一句英文都唔知幾叻，好犀利啊！嗱，所以我咧要話俾大家聽下，原來認識下啲老友記係好有樂趣嘅。咁我稍後咧又再繼續講下佢哋啲有趣嘅事俾大家聽。嗱，我唔影你哋啊嚇，淨係講嘅啫。最緊要開心咯。最緊要開心啫。我女都話我嚟咗開心咗咯。哦，嗱，我訪問呢個姐姐先識咗人多咗啊！人多咗，所以開心咗，所以肥咗。呢度韓文喺度識嘅啫嘛。係，我知。聚會學英文識咗。呢位姐姐咧就係我喺香港小時候青山道嘅啲老友記嚟嘅，都係熟，係啊，都識嘅。佢都對嗰個我成長嘅地方佢熟習嘅，所以我可以同佢溝通下，就多啲嘢講嘅。咁咧，跟住嗱佢哋你睇，睇下我幾努力，係啊，分享緊啊！我哋分享，好似俾 BB 仔食咯。大 BB，我哋返老還童啊嘛！真係唔好睇小佢呢啲姐姐啊！啲老友記，睇老友記幾勁。好，我哋可以開餐。好，一陣再傾啊！都飲麵喎，我都唔使剪，擺呢度先啦。大碟咗啊！即刻你睇剪完之後，係喎，真係大碟咗喎！嗱，呢個拼盤嚟嘅呢個係咩話？呢個蝦炒飯啊，應該係咪菠蘿啊？海鮮炒飯啊，係咪呢個咧？呢個先係海鮮炒，海鮮炒麵啊，應該金邊粉嚟，應該金邊粉嚟嘅應該。仲有一碟嘅喎，我哋咪一碗啊，船麵啊，船麵，爭個船麵。係船麵。哦，有冇人好香芝麻味喎。大家可以食住先嚇。有冇人對花生有敏感嘅？ No。